我叫 Cyrus，我今年準備17歲啦。我今次係去呢個悉尼嘅遊學團嘅 EF 嘅。揀悉尼係因為我未接觸過澳洲呢個地方啦，咁但係我平時都去開旅行嘅，咁就想去一啲新啲嘅地方啦，叫做冇咁悶，同埋去見識下更加多唔同世界各地嘅唔同嘅文化。我希望就係去當地睇下呢個好出名嘅呢啲袋鼠啊，同埋呢個 koala 呢啲樹熊咁樣嘅呢啲動物啦，見識一下當地嗰啲建築風格啊，或者嗰個環境嘅嗰個感覺啦，同相機入面見到嘅係唔同噶嘛，咁呢啲親眼見到嘅嘢。我希望可以識到更加多嘅朋友啦，擴展一下自己嘅交友圈，同埋提升一下自己呢個英文嘅能力啊，即係叫做令自己可以練下呢個膽量，去夠膽同一啲唔認識嘅人，或者用另外一個唔係自己講開嘅語言嚟溝通一下。我希望即係假設翻到嚟，即使我冇去到我自己想學習到嘅目標都好，都叫做留低咗一段美好嘅回憶啦，識咗一啲新嘅朋友，即係叫做充實咗自己嘅假期，咁就希望玩得開心，翻到嚟之後都見到自己有成長啦。